就冇咁嘅心理預備去做分享，咁就好多謝大家俾呢個機會，亦都好多謝 Louis 佢哋，同埋更加要多謝我嘅代女，仲有代女嘅囡囡就 Fairy， 好多謝佢哋俾我湊佢哋嘅代母啦。咁其實我洗咗禮咧，咁我個姓名叫 Milberger， 我唔記得講。咁我洗咗禮咧20幾年㗎啦，都有26年啦。咁我唔係好虔誠，咁我覺得今次咧，我見到我代女Jane咧，佢參加呢個舞蹈咧，好虔誠啊！佢令到我重新再要去同自己講，要更加要去進一步去認識天主，同埋大家去靠近天主，大家去接觸天主，同埋大家喺一個大家庭裏邊，咁好愉快、健康咁生活。咁我冇乜準備，咁今日就係好多謝我代女啦，佢哋同埋多謝 Louis 咁辛苦啦，咁俾呢個機會我，好多謝大家。